前我買餸啊、煮飯乜都做啊，依家買唔到餸啦，一種就好辛苦啦。舊年開始差，入過醫院差咗啦。呢度見呢度脹咗尾骨啦，腰骨啦，入過醫院都唔係幾好。你話俾我聽邊度唔妥啊？慢慢會唔會痛啊？而家邊度痛啊？呢樣咪腰骨啦。同埋腰骨好。梁女士，你貴庚啊1942。 83啦，係咪中過風啊？係啊，03年20年要多啦。你隻腳係中咗風之後變咗咁？係啊，就痛咯，呢度見呢度脹咗。脹咗啊！腳骨神經痛啊！呢幾年痛得好急，去西醫打針啦，始終要入醫院，入過醫院都唔係幾好。依家買唔到餸啦，孭唔到餸嘅，孭餸嘅好辛苦啦。以前我去大陸旅行，我都自己國家嘅乜都得㗎。舊年開始差，入過醫院差咗啦。呢2年行得辛苦咯，目標遠係要坐一坐咯，買唔到餸啊。進一步痛嘅問題解決咗之後，行到就更加好啦。咁好啊！如果解決到唔痛嘅話，都可以行。係啊，有希望㗎。係嘛？咁而好啊！家自己過翻關㗎，唔使咁悶咯，係嘛？我去教會㗎，星期六崇拜，星期四去查經。唔覺得你咁開心啦？有信仰，個人生活着不一樣。做完2個鐘頭。好痛嘅位 pat pat 嗰度啦，同埋左腳啦，好痛啦，冇咁痛啦，減少咗幾多成啊？我痛感到一半啊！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唔適應。係啦嘛，感謝主啊！係。你唔單止話隻腳痛噶喎，你個 pat pat 嗰度係好痛噶嘛？係啊係啊。而家個 pat pat 而家暫時唔痛。暫時直頭唔痛添。冇痛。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啊，覺今晚瞓得好啦，係嘛？一次唔痛係咪？你痛咗幾耐啊？舊年最痛咧，開始8月差唔多啦，係咪痛到入醫院啦？8月痛到入醫院，而家9月都1年以上噶啦喎。翻嚟去針灸啊，麻麻地啊，唔好執針灸都唔得。希望條腰亦得起啊！伸得直係嘛？啊！而家見你伸得好直喎。係啊，唔痛咪伸得直咯。係啊係啊。一次搞掂啦，下次見。輕鬆咗，唔該曬，醫生，唔該曬嚇。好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好。